有看家本領，不經中傷，這雙眼也是最雪亮。明人有最好修養，這惡霸怎麼越見囂張？盜賊喊出捉賊聲音最響，總可以最暗的晚上期待紅日上。單手怎拍掌？跟你每個線索當中找真相，開心想與你分享，成就我夢想。壞人送他一巴掌，為民請應這畢生的理想，未來也許會是場硬仗，共我挽手闖天下，你想不想？邁上儘管醜樣，你都欣賞。八方狼軍驅散刁民。姐夫，你點做嘢㗎？我叫你龍糞掟佢班刁民㗎嘛，點解佢哋仲喺出邊唱㗎？我哋已經好盡力咁推散啲刁民㗎啦，用多啲龍糞掟佢哋咯。蘇大人，啲狼糞已經用晒啦。咩話？吏部尚書姚大人到。姚大人，姚大人，你唔喺京城嘅咩？點解嚟呢度嘅？嚟請坐。我咁啱回鄉探親啊，經過呢度，先知道原來搞出咁大件事。係成件事，你唔需要講啦，出邊個謝皇上已經講晒俾我聽。阿振東，我仲有半年咧就告老還鄉，安享晚年。我唔希望喺呢個時候有任何差池。姚大人，成件事咧就係嗰個謝皇上搞出嚟，件案啊已經審結㗎啦，係佢慫恿班無知嘅村民喺度搞事嘅啫。我睇唔係噃，我喺出邊見到嗰啲唱歌唔肯走嘅，好多都係知書識物，有啲仲係鄉親父老添。姚大人，你咁講即係話我判錯案呢？喺吏部，個個都叫我做鐵判官嘅，我從來唔會判錯案，從來冇，一次都冇。我唔係話你判錯案，不過你同個謝皇上，一個就縣官，一個就龍官，大家都份屬同僚，今次搞到咁大件事，哎呀，萬一俾朝廷知道，我呢個吏部尚書點交代啊？總之件案就審結咗㗎啦。嗰個犯人2個時辰之後就會處斬，冇人可以推翻。冇人可以，我話可以就可以。姚大人，乜嘢啊？阿振東，我都係為你嘅仕途着想嘅啫。不如咁咧，等我揸個主意，嗰個疑犯一於押後先處斬。至於你同謝皇上嘅紛爭，我自然幫你擺平嘅啦。姚大人啊，唔需要講啦，我仲有半年就告老還鄉享清福噶啦，你唔好俾麻煩我啊，振東。本官仲有半年就退休啦，能夠見到我哋吏部出現咗2位咁好嘅父母官，我真係老懷安慰啊！蘇大人，你鐵面無私，執法如山，仲有20年嘅審案經驗呢樣嘢啊，用錢都買唔到㗎。謝大人，你後生可畏，人又正義，仲有民意支持添。民意呢樣嘢又係用錢都買唔到㗎。多謝姚大人誇獎。至於妓女梁小蝶被殺一案，為咗審慎起見，等我做個決定啦。一於發還重審，由你哋2位一齊會審，咁就皆大歡喜啦。你哋話係咪咧？姚大人果然英明。姚大人呢個果然係一個兩全其美嘅好辦法。如果大人唔講啊，真係唔知道有會審呢回事啊！咁啊，按照大明律例啊，的而且確有會審嘅情況出現嘅。不過姚大人，會審都有分主次嘅。咁我同蘇大人到底邊個係主，邊個係次咧？冇錯啦，姚大人。咁究竟邊個拍驚堂木判案先？呢方面就姚大人，恕下官大膽講句，如果由蘇大人做主嘅話，
結果咪真係一樣，咪又係屈打成招，濫殺無辜。你唔好亂講啊！本官21歲上公堂審案，從來未做過副嘅，亦都唔慣做副。冷靜啲，冷靜啲，坐低先啦嚇。嗱，我哋飲埋杯酒，食埋餐飯，再從長計議啦，係嘛？阿人嚟，執唔執？姚大人，本官準備咗啲上等佳釀俾姚大人你試下嘅。哦，好啊。咦，聞都聞到咯喎，果然係佳釀啊！誒，咪住啊！姚大人你果然識貨啊！不過飲之前呢，一定要下跪謝恩先㗎喎。點解咧？因為呢啲酒咧係六王爺送俾在下嘅。六王爺啊！哇，六王爺！哎呀，阿爹娘親，見酒如見人，一定要跪㗎。嚟，跪！千歲，千歲！誒，姚大人啊，試下啲酒。啊，其實咧，本官咧就考慮過㗎啦，會審啊確係要分主次嘅。咁啊，我依家宣佈，就由阿蘇大人你做咩咧？大人啊，小文都準備咗我哋梁財園嘅香米煮成嘅白飯，想聽大人你品嚐下咁又幾香噃！不過品嚐之前又係要下跪謝恩嘅喎。點解咧？哦，又係邊位王爺送㗎？唔係，係聖上送嘅。小文曾經係聖上嘅救命恩公啊！見會唔見聖上，下跪！大老爺，做咩唔跪？我腳軟啊！腳軟都要跪，如果唔係斬頭。萬歲！萬歲！萬歲！頭先本官咪話決定咗邊位做主，邊位做副嘅，咁就由阿蘇大人你做副嘅，謝大人你做主嘅，最後拍驚堂木定案。多謝姚大人，本官一定會秉公辦理。蘇大人，小文咧仲有少少禮物送俾你嘅，希望唔好嫌棄，請笑啦。狗眼看人低。本官宣布，梁小蝶被殺一案今日正式重審，立刻傳召有關疑犯上堂。大人係冤枉啊！我真係冤枉㗎！謝大人，你為我主持公道啊！唔係我做㗎。你哋梗係話自己冇做過㗎啦！謝大人，既然你係呢件案嘅主審，你一定要幫小蝶主持公道啊！梁飛燕姑娘，你放心，我已經派人去揾緊梁小蝶條屍翻嚟，條屍一到，自然一清二楚。俾佢入嚟，夏智叔，條屍咧？謝大人啊，梁小蝶個墳頭咧我就去過，不過淨係得個窿喎，條屍又唔見咗，阿妹又唔知去咗邊度。點解會咁㗎？謝大人點解啊？唔緊要，我相信係阿稅公同阿妹哋咧就運緊翻嚟。自己人嚟㗎嘛，煩乜鬼啫你？稅公，阿妹唔係同你哋一齊揾屍翻嚟咩？本來就係，但係途中嗰個杭州知縣嘅心大志就追捕我哋唯有喺度扮道士啊、數白欖啊、扮晒嘢咁樣。貼牌神數啊，太神數。哇！你仲唔喺度數你真係，我哋諗住引開佢啦，就叫阿妹運條屍翻嚟，點知條屍都未翻嚟。我條屍點審啊？哎呀，嗱，大人你可以主審嘛？請靜。謝大人，少少意見啊！梁小蝶條屍咧就係呢件案嘅關鍵嚟，條屍未運到翻嚟，我睇不如暫時退堂先啦。退咩啫退？而家我有問你意見咩？而家我係正定你係正啊？我係正定係負噶嘛？咁多嘢講嘅你。謝大人話唔係退堂啊！喂，圍翻好啲啊！稅公，即刻幫我緝拿另外2名疑犯，杭州知縣岑大志同埋宜春縣嘅龜婆黃秀梅。係，捉翻面法。稅公，謝大人，蘇大人手下有一班官兵正係閒着無聊，不如派稅公帶嗰班官兵去，咁咪好咯。咁又係喎，又都幾無聊啊嚇，幾好提議喎。嗱，跟住嚟。謝大人，都係少少意見啫。條屍未運翻嚟，你咁快就去拉人啦，人哋會話你冤枉佢哋嘅喎，咁
話你好利就唔好啦，有損你個官威啊，謝大人。選咩官威啫？我而家話退堂。退堂？哦，又話退堂咯喎！唉，謝大人又話退堂咯好肚餓啊！餓死人啊！南面1、2、3，第3個。小蝶姐姐啊，其實我都唔想掉低你㗎，但係咧我而家冇晒啲鹹魚啊！如果我同你出去食嘢咧，實俾人聞到㗎。嗱，最多應承你啊，阿大換陽春麵翻嚟俾你，你等我啊！老闆幾多錢啊？應該10蚊錢。啱唔啱好？多謝多謝。哎呀，就掛住自己食，唔記得買麵俾小蝶姐姐食添。死啦死啦死啦！食晒啲錢，而家冇晒錢啦，點算呢？小蝶姐姐，你估我帶咗咩翻嚟俾你？噔，我諗你而家啱食呢啲多過陽春麵啦，係咪？等我帶你去笪好啲嘅地方坐低慢慢嘆。咁輕嘅？嚇？去咗邊呢？小蝶姐姐，係咪西面第3個㗎？定南面呢？小蝶姐姐，小蝶姐姐。咩會咁耐都未翻，就咁等落去唔係辦法㗎。我擔心再拖落去，姚大人會將單案交翻俾蘇振東主審。邊個升堂？咩事啊？做咩？我幾時話要升堂啊？誒，謝大人，我諗住案情緊急，唔可以再拖延啊！咁條屍都未翻嚟，咁你升堂嚟做咩先得㗎？咁謝大人意思啊，即係退堂啦嚇。哦，退堂。喂，買翻佢哋入去。謝大人，謝大人，阿妹帶咗條屍翻嚟啊！中狀元救外母，時間啱啱好。即刻陪佢休息。小蝶，真係你啊！大老爺，即刻驗屍。係，謝大人。點啊，大老爺？稟告大人，第一，梁小蝶並唔係懸梁自盡；第二，梁小蝶亦都唔係中毒而死。大家可以睇下呢支針，剛才我用佢刺落梁小蝶嘅喉嚨，但係支針並冇變黑到。係喎，完全冇黑㗎喎。喂，馮師爺，之前你好肯定又話佢係俾人落毒害死嘅。得啦，大老爺你繼續。第三，梁小蝶嘅尾龍骨對上2寸，我發現咗一道明顯嘅傷痕，應該係俾一啲尖嘅物件從上而下刺傷而成嘅。我亦都對比過，傷口同呢支肉砧非常之吻合，所以梁小蝶好有可能係俾呢支肉砧刺傷，失血過多致死。原來真係你殺死小蝶嘅。阿貴，我個仔爭啲俾你害死啊！冇人性啊你！李叔，點解你殺小蝶？點解咁講啊？肅靜！大人冤枉啊！梁飛人，你認唔認得呢一支肉砧？係小蝶㗎，我記得仲要成3000兩，我仲勸過佢唔好買㗎。錢大貴，我嚟問你，點解支肉砧會喺你度？大人啊，呢支肉砧唔係我㗎。我梗係知道唔係你㗎啦，但我問緊點解支肉砧會喺你度啊嘛？阿田老爺同阿田夫人啊講得好清楚㗎，呢支肉砧咧就喺你間房度揾到。我又去問過長旺大押嘅老闆，佢話你攞過呢一支肉砧去抵押過，只不過因為價錢傾唔埋，所以就冇成事。點啊，田大貴？你係咪要揾齊晒所有嘅證人嚟到？你想講真話？
大膽田大貴，本官而家嚟問你啊，你係咪用呢一支肉針插死梁小蝶嘅？快啲講！大人，謝大人，少少意見啊！嗱，即係咁，如果個兇手蓄意要殺人嘅，佢用刀又得，用繩勒死又得，落毒都得，點解要用一支成3000兩嘅肉簪咧？嗱，再講啊，支肉簪咁名貴喎，個死者應該將佢妥善保存至係㗎。係咯，女人咧就着緊啲珠寶首飾㗎啦，照計應該揾個珠寶箱，再加把鎖鎖起佢㗎嘛。馮師爺，唔知你介唔介意幫我一個小忙？各位，我而家當呢支筆係支肉簪，而你就係梁小蝶，我就係田大貴。當日嘅情況有可能係咁樣嘅。你快啲俾錢我！我走頭啊！你快啲俾錢我！要我情況就係咁啦。為超為妙，繪聲繪影，你真係好合理喎。唔合理，唔合理。個兇手要插人嘅話，就梗係插心口、插頭、插要害㗎啦。做乜要插個尾龍骨對上2寸呢？嚇？蘇大人英明，邊有人真係插尾龍骨㗎？尾龍骨咁硬啊，一插落去咪撲一聲咪斷咯。咁你唔好話插大髀啊，插腳瓜窿。咁又係啊，阿馮師爺，嗱，我哋而家又當呢支筆係支肉簪，你依然係梁小蝶，而我依然係田大貴。當日嘅情況係咁。我殺咗你，你快啲俾錢我！俾個錢啊！情況就係咁啦。咁又真係啱啱好插咗落去尾龍骨個位嘅喎。啊，蘇大人啊，都好合理啊，嗬？都唔合理。個死者個傷口咧係從上而下嘅，但係你咁樣插法嘅話咧，係垂直插落去嘅啫噃。係啊，蘇大人講得啱啊，係垂直嘅啫，你唔使示範啦，唔好再埋嚟啊！總之冇嘅，咁樣喺度。死啊！大人，咁算唔算從上而下？算唔算合理咧？好上而下添㗎啦，都真係我都冇辦法話佢唔合理啊。咁蘇大人你話咧？謝大人可以繼續審案。大人，唔使審啦，唔使審啦。我原本岑大志走甩咗啦，不過通知咗杭州啲官兵啦，一見到佢就即刻拉翻嚟㗎啦。只要真兇捉佢翻嚟啦，就係呢個龜婆黃秀梅。你點解一口咬定佢就係真兇先？我哋拉佢嗰時啊，佢啱啱想走去京城，喺個行李裏邊咧揾到梁小蝶嘅物品，其中當中咧呢個玉嘴上面有個蝶字嘅，跟住喺屋企咧抄到沓紙，裏邊有筆跡啊，同梁小蝶嘅札記一模一樣嘅。原來個札記啊係偽造，目的想陷害謝大人你，即係想陷害田有良。喺回程嘅時候咧，我哋係咁拋問佢，耷頭耷腦啊，默認自己係兇手啦。哦，謝大人，頭先你哋係亂咁插人啦，又口口聲聲話田大貴係兇手，一條屍體、一個傷口、一件兇器，竟然有2個兇手，咁啊真係千古奇聞啊！直頭係列入大明10大奇案之首啊！嘿，大老爺，你查案真係英明啊！謝大人，事有蹊蹺，我諗不如暫且退堂，查明再審。大老爺同我謝大人，我諗唔掂唔審咯喎，退堂！謝大人，而家點算好啦嚇？一個死者，一笪傷痕，搞出2個兇手出嚟。係啦，睇落2個真係冇啦冇楞，唔相唔識咁。大家唔使憂，夠快，同我去市集買幾把油紙遮翻嚟。大人，外面天晴冇落雨，做乜要買油紙遮啊？問乜鬼啊？你蠢咗隻豬，講你都唔明㗎啦，去。係知道。咁買咗油紙遮，然後又點呢？然之後，我哋就可以好好地喺度飲翻杯酒，慢慢等。等咩？等到幾時啊？等到正午時分，日上中天，太陽最猛烈嘅時候，到時真相自然會大白。哦。根據我嘅經驗，如果喺室內驗屍，因為光線有限，好多好細微嘅傷痕就好容易被忽略。如果喺室外驗屍，就因為光線太猛，一樣會睇得唔清楚。但係如果用把油紙遮隔住嚟驗，將一啲光線隔開，到時就自然會睇得一清二楚。打攪埋你今次咧就冇下次噶啦。打攪我咧，快啲啦！
坐。謝大人大老爺，原來佢後尾枕真係有笪傷痕㗎。真係如你所講，唔止一個傷口。謝大人，呢個傷口應該係由猛烈撞擊所造成。呢個好可能就係梁小蝶致死嘅原因。黃秀梅，呢一單案將會由本官同埋蘇大人會審，我哋會梅花間竹咁輪流審問你。聽日就會由蘇大人主審，佢出咗名係一名鐵判官，最中意嚴刑逼供。睇怕你未見到佢，已經要先打30大板。未見官先打30大板，你見到佢，睇怕80大板都冇得走雞。80大板喎，渣都冇剩啦。唔止㗎，可能用埋大明10大紅刑。腳趾啊！放清停！我冤枉㗎，我真係冇殺人㗎。你唔好以為唔出聲就可以無運過關，唔怕話埋俾你知，岑大志喺杭州已經被捕，仲啱啱送埋過嚟。佢已經15、10咁樣招供，佢仲指證你係殺人兇手。你唔好以為你不斷咁嗌冤枉咁就得。我話俾你聽，喺妓院負責打掃嗰個長嬸，我諗你都識㗎。佢話喺你行兇嘅時候咁啱，佢就喺窗外邊睇到你整個行兇嘅過程，而且已經15、10咁話晒俾我哋聽。你仲係唔肯講啊嘛？好，帶佢去見梁小蝶條屍。謝大人，咁叫臭啊？咁我哋之前陪咗幾日幾夜嗰啲叫咩啊？喺小姐面前，好快啲招供咯你係唔講啦嘛，阿妹？我哋喺梁小蝶條屍背脊嗰度揾到一道傷痕，證明係俾呢一支針插死。而岑大志亦都證明咗係你全心謀殺梁小蝶，成個局都係由你一手精心策劃。呢支針你一早就收起嚟，你為咗謀財害命，你趁住梁小蝶5歲嘅時候用呢支針將佢插死，成件事係咪咁？講！冤枉！我根本就冇收埋腰斬，係岑大志講大話，我冇意謀殺佢，我冇心殺佢㗎，佢冤枉我啊！哦，冇心。哦，原來冇心嘅。咁但係你可唔可以話我知當時究竟發生咩事啦嚇？哎呀，雞啼啦！轉頭就要升堂，如今證據確鑿，你遲早都要招供噶啦，黃秀梅啊！咁你又何苦要喺公堂之上飽受皮肉之苦先肯認呢？嚇？照長嬸講，你係用極之殘忍嘅方法將梁小蝶虐待致死嘅，係咪？冇啊，我冇啊！篤撐！台哥，小蝶，當時啊，你係咁撳住小蝶，係咁喺埋個台嗰度，冚完又冚，冇啊，真係冤枉㗎！你仲唔認？係啊，長嬸冤枉我㗎，我邊有虐待佢，邊有佢撞佢埋台角啊？係我一時錯手啫嘛！哦，一時錯手。咁你點樣一時錯手啊？講。呵，雞啼啦！唉，天一光就要升堂噶啦。而家證據確鑿，你想唔認都唔得。既然係咁，何必要喺公堂之上受盡皮肉之苦先至招認呢？本官尋晚已經審問過同本案有關嘅疑兇，而本案亦都已經審結。今次呢一件案呢，一條屍體，但係就有2個兇手，而呢2個兇手咧並唔係合謀。
呢兩個兇手係邊兩個咧？第一個就係龜婆黃秀梅，第二個就係田有亮嘅二叔田大貴。最後梁小蝶嘅屍首係由黃秀梅掛上去橫梁上邊，想營造一個係梁小蝶懸梁自盡嘅假象，企圖瞞天過。蘇弟，唔知你因咩事笑得咁開心咧？唔好意思，我想忍住嘅，不過真係忍唔到。我笑咧係笑大人你一個糊塗大判官，草菅人命啊！唔應該笑，我應該喊先至啱。你睇，俾佢冤枉嗰啲人，嗰個死者，你話幾可憐啊！真係死不瞑目啊！真係慘絕人寰啊！你唔好咁過分喎！我嚟問下你哋，我點樣冤枉佢哋啦嚇？仲話冇，你都識講啦。一個屍體，但有兩個兇手喎，而兩個兇手咧又唔係合謀嘅。仲有啊，嗰個黃秀梅一介弱質女人，佢點樣將個屍體吊上咁高個橫梁度啊？你話俾我聽啦。本官話得咁咪就得㗎啦。本官話唔得喎，係都話唔得。我而家話得啊！我而家話唔得，你係咪係都要話唔得啊？係唔得？得。陳細妹出嚟。係。你同我扮下黃秀梅，阿竹仔，你同我扮下梁小蝶，你哋重演翻當時嘅情況，俾呢位蘇大人睇下。係，謝大人。咪住，呢個人唔可以扮死者嘅。一個死咗嘅人咧，本身全無力氣，要搬喐佢咧，比搬喐活生生嘅人，起碼多2倍嘅氣力先至得。人嚟，同我喺城西酒鋪度睇有冇咩爛醉如泥、瞓咗喺地嗰啲醉酒佬，同我攞佢翻嚟。喂，係大人。大人，陳細妹，你好好地清清楚楚示範一次俾我睇，點樣將呢個醉酒佬吊上呢度咁高嘅橫梁俾我睇。大力啲先得啊嘛！阿哥，俾張凳我。彭爺，喂，點算啊？謝皇上，你睇到㗎啦，你應該承認自己糊塗又混帳啦啩？喂，而家我有幾糊塗有幾混帳啫？咁阿陳細妹唔得，唔代表阿黃秀梅唔得噶嘛？係咪先？你仲喺度狡辯？本官而家問你，你到底係第幾次審案啊？第一次審案，初出茅廬喺老班門前弄大虎。本官為官20年，斷案無數，我一眼就睇出呢件案再俾你審落去啊，一定破綻百出，笑話連篇。唔會有破綻。如果再俾我揾到破綻，咁咪點啊？咁根本就冇破綻，咁點會揾到先得㗎？你份人真係咧，你咁啱同我賭啊！賭命都咁啊！哇！賭又冇刀同大，我哋係咁要揾啲嘢賭得㗎啦。不如就賭呢頂烏紗算。好，就用你頂烏紗同我頂烏紗出嚟賭，邊個輸咗嘅就將頂烏紗交俾對方，任由對方處置。君子一言，快馬一鞭。瑞公，係。你即刻同我去請吏部尚書姚大人嚟，你話我要將佢哋兩個嘅供詞重演一次俾佢睇，再由佢定奪俾阿蘇大人聽。係，大人。水公，案情係咪好嚴重啊？話審到峰迴路轉喎！喂，聽講咧做案件重演添喎，你真係仲好睇過演大戲添啊！哇，喺冇得劃位喎，仲入去？快啲，快啲！尚書大人到啦。好聲嚇！謝大人，點解咁耐都仲未開始？姚大人稍安毋躁，我諗佢哋準備得七七八八㗎啦。誒，你哋準備好就快啲開始啦嚇！甲子年5月初6，田有亮嘅二叔田大貴，因為欠下吉祥賭坊嘅賭債而俾人毒打一身。
呦，哇！打完心口打背脊，你想打死人咩？大嗱3000兩，限時聽日還喎。就算我識屙金蛋都冇用啦，一日12個時辰，一個時辰屙一嚿啊，都趕唔切啦。你想逼死我咩？就喺呢一個走投無路嘅時候，突然之間呢個田大貴就諗起咗一個人。啊！不出聲，不出聲。哇！哦，小蝶姑娘好耐唔見，你又靚咗噃。喂，田大叔，究竟件事進行成點㗎？你喺田有亮阿爹阿娘面前有冇講過好説話？我俾咗錢你喎，究竟點先？你放心啦，我已經出盡九牛治虎之力，幫你講盡好多好話，氹到佢哋好中意你㗎啦。不過，佢哋仲係嫌棄你做過妓女喎，所以仲係考慮緊俾唔俾你入門啊。咁大鑊？不過你放心，我會出好多力、好多口水去幫你嘅。我小蝶姑娘最近我好等錢使，好閉翳喎，你可唔可以借住3000兩銀嚟啊？唉，田大貴呢個真係卑鄙小人。田大富夫婦託佢攞錢俾妓女梁小蝶，希望佢可以離開自己個仔。點知田大富就將啲錢落晒袋，不特止，仲假意幫梁小蝶講好説話，不斷咁問佢借錢。今次一開口就借3000兩銀，梁小蝶當然係唔肯啦，仲問佢追翻以前借落嘅錢添。哇！我同你講，我唔會借錢俾你嘅，同埋你快啲還翻啲錢俾我啊！我好辛苦賺翻嚟㗎。你傻㗎？我冇收你錢收得白費㗎，我嘥好多口水㗎噃。你唔好結結吉吉肚詞突突，即刻同我去官府去。官府㗎，你個賤人！你唔好逼虎跳牆啊！你知唔知一個人發起窮惡上嚟咧，乜嘢事都做得出㗎？你借唔借錢俾我？唔借。咦？呢支肉簪都值價錢㗎噃。快啲俾翻支肉簪我！彈開！哇！呢次發啦！我打你！哇！我好嬲啊！你打我，我慘啊！血啦！睇唔睇到血啦？哇！我好驚！我好驚！梗係驚啦！咁大個仔都未見過血，我好驚！哇，好衝動！冷靜啲，冷靜啲嚇，揾銀兩，有袋嘢噃，我就攞佢出嚟啦。打開一睇，哇，銀兩啊！銀兩啊，睇唔睇到啊？銀兩啊，銀兩啊！咦，等陣先，呢支肉簪好值錢嘅噃，唔好嘥，咁我就攞埋佢啦。走，係咁。咁狼死啊！啊！呢個田大貴真係唔係人，尋咗佢啊！謝大人，你話有2個兇手，咁另外嗰個呢？姚大人，你放心啊，就出場噶啦。一場鬧劇。就喺呢個時候，另一個走投無路嘅人又嚟到啦。呢個人就係龜婆黃秀梅。呢個都唔知咩世界，個個都冇本心㗎。你哋呢班花姑娘，有邊一個唔係一手一個帶出嚟㗎？唉，一日都係我自己衰，信錯咗你哋呢班臭男人，呃晒我啲銀兩，仲令到我欠糧周身債。嘿，等我問下小蝶，睇下佢會唔會咁好心借過啲銀兩我先。開門。哇！小蝶，小蝶，血啊！嘿，仲唔趁佢死咗攞佢啲銀兩？咦，冇嘢，又冇嘢。誒，有個盒打開，哇！銀票發達啦！梅媽媽，小蝶，乜你仲未死㗎？你都算冇良心！你見我俾人對咗嘢對得咁衰，唔幫我拖不特止，仲趁火打劫，見位啊攝！你都就係死啦！
不如俾我啲銀票我啦。俾翻我！我唔俾。我撐！我拱你。哎呀！我又搶。我唔俾。我再搶。攞翻喎！我撞你個頭。哎呀！你死啦！你死啦！暈硬啊！死咗今次真係，咁點算呢？點算呢？點算呢？攞埋啲銀票，撇。話說，龜婆黃秀梅撞死咗梁小蝶之後，回心一諗，梁小蝶死喺妓院度噶噃，如果官府一查，一定會查到自己嘅。於是乎，佢就揾嚟佢嘅老相好杭州知府岑大志。岑大志一知道呢件事之後，就屈黃秀梅將梁小蝶嘅錢同佢對分，仲教佢偽造梁小蝶嘅札記，令人以為係梁小蝶嘅情人田有良對佢始亂終棄、騙財騙色，而令到梁小蝶傷心欲絕而自尋短見。之後佢哋夾手夾腳，將梁小蝶條屍吊起，做成懸梁自盡嘅假象。呢個龜婆都算衰啊！咁都得嘅，係咯，咁都夠膽死嘅真係。真係精彩，真係精彩。姚大人，以上嘅案情係根據2名疑犯嘅口供組合而成嘅，唔知道姚大人認為有冇破綻呢？冇，一啲都冇，合情合理。咁又再咁問姚大人，唔知道下官審案嘅手法笑話唔笑話呢？笑就幾好笑，但係一啲都唔笑話，公正嚴明。咁就有請姚大人你宣判。押犯人上前。犯婦人黃秀梅，殺人者死，判秋後處決。大膽田大貴，雖然死者最後並非你所殺，但係你嘅所作所為認同謀殺，亦都判秋後處決。仲有我九官岑大志呢？姚大人，本官已經收到消息，岑大志喺杭州已經被捕，而家押緊翻嚟良才。到埗之後，重打80，打成殘廢，發配邊疆。至於田有良、陸榮福，當場釋放。多謝大人，多謝大人，多謝謝大人，謝大人好嘢，謝大人英明。謝同業，你審案嘅手法真係與眾不同，好有創意。等我翻到吏部之後，我一定大力舉薦你成為正式嘅縣官，等你可以為民請命。多謝姚大人賞識，高朝，請。係聖上嚟探你阿爹，希望你阿爹喺聖上面前幫我哋傾偈。一定。記緊啦嚇，係記緊啦嚇。蘇大人，請留步。蘇大人，正所謂君子一言，快馬一鞭，講過嘅嘢咧就要算數。喂，你冇欺人太甚喎！謝皇上，凡事留一線，日後好相見。其實我對你嗰頂烏紗就一啲興趣都冇。不過阿大老爺咧就好似幾有興趣咁，所以我打算將你頂烏紗就轉贈俾佢。蘇大人啊，乜你以為我真係唔夠力調嗰個醉酒佬上去咩？其實大老爺教我專登扮到論論盡盡，呃你頂烏紗嘅咋。以我身手啊，調埋你哋2個上去都仲得啊！蘇大人，所謂願賭服輸，如果你食言嘅話，恐怕會招人話病，有損你嘅官威噃。願賭服輸，願賭服輸。你班馬騮嘈冤巴閉做乜嘢？我有講過唔願賭服輸咩？謝皇上，我真使人將烏紗送去你府上。好嘢！
明明戴住頂烏紗，除落嚟咪得咯，又要揾人送過嚟咁 awkward 㗎。姚大人到。姚大人啊，姚大人，哎呀，姚大人你大駕光臨，點解唔通知聲啊？封冊封冊。係老爺見啊，但求你哋唔好再生事端，等我可以無風無浪咁過埋呢幾個月，開開心心榮休咁就得啦。嗱，呢頂烏紗咧就阿振東託我送過嚟俾你哋嘅。勞煩晒姚大人。大老爺，呢一頂烏紗係你一直夢寐以求，今日我喺呢一度將佢轉贈俾你。大老爺，振東都知道佢辦呢件案咧係有啲過失㗎啦，所以咧佢打算今晚設宴望江樓，請晒所有人。佢話要當眾敬你一杯向你賠罪，到時啦你咪將呢頂烏紗轉贈翻俾佢，咁呢件事咪大事化小，小事化無啦。你話係咪咧，阿謝同僚嚇？大老爺，其實今次蘇振東咧已經受到好大教訓，我都覺得呢件事咧就應該到此為止啦。仔啊仔，嗱你咁講就啱啦。今晚一於咧喺望江樓將烏紗咧就交還翻俾佢，咁大家算啦嘛。係咯，就咁算啦。算啦。呢啲咪叫做好人不記壞人錯咯。係大人不記小人過啊！既然大家都咁講，好啦，我哋今晚就開開心心去望江樓拆翻餐。各位，大家今日咁賞面，本官真係好高興。本官要敬大家3杯，第一杯係要敬良財縣嘅所有百姓。祝願我哋官民同心，良財縣就昌盛繁榮。大家飲杯！飲杯！謝同僚，第二杯我要專程敬你啦。我哋不打不相識，飲過呢杯之後，我哋同心協力搞好良財縣。一定飲。大老弟，第3杯咧就一定要同你飲啦。我呢個人最中意結識嘅就係有才之士，就好似你一樣。嗱，飲過呢杯之後，我哋以前唔開心嘅事，全部忘記晒佢。飲！真係多謝蘇大人，但係飲呢杯之前，我有幾句説話想講。